嗰陣時時歡欣其實呢匹馬大家都知道個能力好高，但係上季尾有啲唔好彩。其實當刻你嗰陣時流咗鼻，即係隻馬流咗鼻血啦。當刻你嗰陣時心情係點咧？唔開心啦，咁但係即係賽馬就係咁啦，冇辦法。咁但係即係阿 David 都好悉心咁樣，好有耐性咁慢慢操翻佢。咁啊，you know，今日個 result 就見到出嚟咯。隻馬就9-1復出啦。其實今日賽前你自己信心點咧？50-50啦，因為始終真係流過鼻血，你真係唔敢講佢再跑嘅表現會點樣嘅。咁但係即係好彩，見到都叫做跑得翻，係啊，咁就一步一步嚟，一場一場咁樣睇。其實某程度上今日都會贏咗馬之後，放大咗你嘅心頭大石，因為隻馬真係大家都對佢有少少疑慮喺賽前。係啊，都 OK 嘅，即係輕鬆翻少少咯。又唔可以太輕鬆，因為下一場仲有馬出。你自己點樣睇時時歡欣即係嚟緊嗰個前景或者部署點？因為舊年上季就試過都掹到上1200都 OK 係呢隻應該係1200㗎啦，1000可能短，但係只不過佢成半年冇跑過咧，一開始1200就可能會略長。依家我諗即係可能下一場甚至乎後一場就會再上翻去開驗馬試嘅呢啲一切都係。再一次恭喜曬，第9場贏埋。Thank you，Happy Holidays，Thank you。